好，咁你個片咧好快講啊，應該1分鐘可以講晒。不過美國粗男啊，即係 he has an ill temper 啦，咁啊不滿航班被取消。咁呢個咧雖然佢冇搭未上飛機咧，都算係 classify 啊，都係 classify， 都係列入呢個叫 air rage 啊，即係 air rage 嘅行為啊嚇。不滿航班被取消，就喺個登機口應該嗰個 departures 嗰度咧，就一拳咧就 KO 嗰個工作人員啦，一拳就將佢打低咁。可能嗰個工作人員咧本身就係即係有時呢啲嘢咧係，即係佢走埋嚟撞似問嘢咁，但係突然間出拳打你，你冇一個武術底子嘅人咧，佢係 totally unprepared， 所以呢個係一個 surprise attack 啦。我哋英文咧就叫嗰個叫 sucker punch 嚇，咁係打到應㗎，因為你係完全係冇防備啦。咁呢個攻擊者咧就即係佢用個 sucker punch 一拳 KO 人咧，佢係呢個係好 unfair 同埋係好可恥嘅事啊，好 despicable 啊，好可恥嘅事嚟嘅。咁